跑完未啊？偷影，得閒一齊。拍我影下啫，睇你跑幾多先。哇！你做運動啊，唔好咁懶啊。你唔好理我啦，我幫你影下啊嘛。哇，好似好好恒心咁噃。死得未啊？唔係睇你死得未，見我整咗啲包咧，就嗱嗱聲好勤力咁去跑啫。日日都跑嘅啫。我懷疑你為食啫都係，知道唔跑就冇得食。唉，唔好你咁好氣。睇下死得未？繼續喎，努力喎，跑啦！你跑我咪整多嘢俾你食咯。差唔多啦，仲有2-3分鐘。而家跑咗幾多分啊？48嘅啦就係。係咩？咁快嘅咩？乜嘢啊？好似頭先跑冇幾耐咁嘅啫喎。快啲努力，加油！努力加油！叉燒包喺前邊，牛油蛋糕喺前邊。哇！炆翻啲牛腩俾你食下先嚇。嗰時睇你仲跑有排跑，點知要跑咁耐啊？跑2個鐘都唔掂啊！經過長期嘅訓練啊！笑。好搞笑喎你個樣！哇！而家好似係追緊啲咩啊？追緊隻燒鴨，唔係燒鵝。嗱，跟住追緊個叉燒啦。咪係你估咯。哇！而家追緊啲咩海南雞飯啊？正，繼續跑啦！你而家個目的就係望住啲美食而跑，繼續啦！咁你就會好有心機咁去跑㗎啦。哇！連嗰啲汗都影埋。咁啊理得你啫。好誇張㗎喎。唔講得笑㗎喎。係人都知道你啦，邊有咁有恆心啊？唔係為咗食嘢。都好啊。哎呀，真係。我真係冇你咁蠢啦，我哋已經唔食啦，咁辛苦。又要食又要運動咁先好㗎嘛。